我見咧有時啲資金流咧，譬如睇 Morningstar 啦，大家都會，譬如第三季啊，資金流入相關一啲 ESG 基金嘅，其實係去到81亿美金。咁而中國其實佔咗好大比例嘅，但係咧我睇翻中國嗰啲基金咧，大部分都係追蹤 E 嘅嘢嚟嘅，而其他嗰啲咧，咦好似真係咧冇咩太多，亦都會唔會反映咗投資者個胃口啊？其實我覺得投資者可能都係一個叫做學習啦，或者了解多嘅階段啦。咁其實喺早期嘅時候咧，投資喺減碳啊、氣候變化相關嘅機會嘅時候咧，大家都唔會即時考慮到中國先嘅，因為覺得呢一個環保啊、減碳咧，就應該係西方社會嘅意識比較強啲。咁冇錯嘅，歐洲行先啦，發源地就喺歐洲先啦，跟住去到美國啦、西方國家啦，然後亞洲區就會落後啲啦。日本啦都有。但係呢個正正又係即係我哋見到喺氣候峰會帶出一個嘅一個概念就係、是。正正就係一啲發展中嘅國家，佢本身嘅碳排放量係高，而佢哋唔成功減碳咧，就係會影響到成個即係巴黎協定嘅目標啦。好似印度咁啦，冇錯。嗱，印度佢都話係2070年，佢係遲咗少少，但係唔好忘記喎，佢都係十幾億嘅人口，佢如果只要參與肯落實去做嘅話咧，其實機會好多嘅。咁中國開始亦都係過去兩三年前開始，係喎，其實中國嘅環保嘅前期工作做得一啲都唔差嘅喎，因為佢嘅監管啦，甚至去到巴黎協定嘅時候，佢因為中國係佔咗差唔多全球碳排放量嘅差唔多接近三成，咁所以佢唔做嘢咧。咁就機會就反而冇咁多，而家反而佢落實咗喺2060年有個碳中和目標咧，其實我哋更加要，即係中國係唔可以缺乏嘅一部分。咁嚟緊咧，我哋更加要多留意少少，就係可能喺新興市場嘅一啲嘅機會咯。